好，落單。好，繼續。做咩啊？嗰塊唔好要啦，有佢啦嗰塊嘢。有佢啦，嗰塊嘢其實好核突啊！整嗰塊嘢咯。呢個 job 可能會好斜啲。呢個會斜啲㗎。係，我記得會斜啲㗎。你唔可以練得太硬㗎。係啊，拖住慢慢放下鬆下放下鬆下，阿明落先啦呢個，唔好俾佢落啊！你可以睇一個位先，你可以睇一個位先咯。可以落到，因為佢冇石頭啊 ，Oscar 都可以落到㗎，因為佢冇石頭咧，變咗都係哦，係啊，可以落到㗎，落到，係，我試下先。哎呀，呢個，唔係去咗鞋線。係啊，所以咧係踩到㗎呢條，睇住睇 Oscar。前啲。咩前啲啊？唔係Hardy前啲啊。我要褪後啲啊，因為佢嗰個緩衝位。我試下先啦，我都未試過呢個落。呢個都要挑戰下。要喺呢度試下捉，啊呢個位先落低啲先個捉，呢度都係差啲啊！我都係落唔到啊隻腳。喺後邊咧，喺後邊踩落嚟咧，喺後面可能好啲，都係差啲，都係喺後邊。呢個位又可能得。呢個位，但係嗰個位都係有啲。呢個 job 好玩啲。哇！呢度真係難玩啊！呢度難玩啊！呢個難玩啊！呢個。呢度難玩，呢個位真係窄咗啲啊！呢個位沙泥多。哇！呢度玩啊，我過出嚟啦！哇，好玩啊呢個位，我過出嚟啦！
我過出嚟就死咗啦，過嚟啦！唉〜